歡迎收睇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。掛住係一個好得意嘅廣東話動詞。今日我哋就睇下佢嘅3種用法啦。1. 字面意思，持續咁掛喺一個位。心口掛住個牌嗰啲就係職員，你問佢哋啦。心口掛住個牌嗰啲就係職員，你問佢哋啦。個晾衫架掛住咁多衫，會唔會冧㗎？個晾衫架掛住咁多衫，會唔會冧㗎？2. 心裏面一直諗住某個人或者事物。冇見2日，我好掛住你啊！冇見2日，我好掛住你啊！我婆婆已經唔喺度啦，我阿媽日日都好掛住佢。我婆婆已經唔喺度啦，我阿媽日日都好掛住佢。我好掛住香港啊，唔知幾時可以再去呢？我好掛住香港啊，唔知幾時可以再去呢？3. 做一樣嘢做得太過專注，而冇留意到其他嘢。我掛住睇書，爭啲唔記得落車。我掛住睇書，爭啲唔記得落車。個蛋糕太好食，我掛住食，唔記得留返啲畀你添。個蛋糕太好食，我掛住食，唔記得留返啲畀你添。我大學嗰陣掛住玩，畢咗業都唔知學過啲咩。我大學嗰陣掛住玩，畢咗業都唔知學過啲咩。
唔好成日掛住做嘢啦，有時都要放鬆下。唔好成日掛住做嘢啦，有時都要放鬆下。多謝收睇，讚好、留言、訂閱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 啦！